今日嘅宗教課啦。咁開始之前咧，我哋祈禱啦。好啦，大家收拾心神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跟住，我哋今日聚集喺一齊，聽你嘅教導同埋恩賜。求你開啟我哋嘅明眼，使我哋喺呢個多小時嘅學習中有所得着，並喺生活中履行你嘅旨意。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好啦，嗱，今日我哋講嘅題目咧，就係講天主創造人啦，睇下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啦，創造人。好啦，但係咧呢一課咧，其實中一嗰陣時候咧，係教過類似嘅。記唔記得中一嗰陣時候有一課叫做美好的創造？喺下學期嘅美好的創造，或者我講個名，你唔記得啦？呢張圖畫有冇見過？見過。有冇見過啊？喺嗰本書裏面嘅中一嗰本書嘅美好的創造喎。好啦，跟住我想問你啦，咁你記唔記得喺嗰個古仔裏面，天主創造咗人同埋動物係幾多日啊？幾日啊？好，諗清楚先啊，6日定7日啊？8日一定錯嘅。7日咯。好，答案係有啲同學答啱係6日嘅咋，咁啊第7日係休息，咁啊咁但係休息又唔係真係休息嘅，休息真係天主繼續看顧我哋嘅。好啦，咁天主中一嘅時候教啦，創造人嗰陣時候，希望人做兩樣嘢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天主希望人做邊兩樣嘢啊？有提示啊，你望下有啲乜嘢啊？嗰個圖畫裏面有啲乜嘢？望下，有動物啦，跟住仲有邊兩個啊？兩個人啦，點解要兩個啊？因為要繁殖。係啦，因為要繁殖啊，得唔得？明白啊？做一對繁殖嘅。好啦，嘗試開大，因為要做。好啦，跟住繼續啦。除咗繁殖之外咧，仲希望人做咩？互相庇護。互相嘅？互相庇護。係庇護。互相保護。好啦，咁其實兩樣嘢啫。嗱，人互相保護之外，亦都要保護動物啦。咁所以仲有咧，保護動物、保護人，仲有保護咩？好重要嘅呢樣嘢。保護自己，仲有咧？大自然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原來咧兩樣嘢嘅，生育繁殖同埋管理世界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繼續睇下，天主俾咗啲乜嘢特質我哋嘅喎？點解人可以去做呢兩樣嘢啦？首先啊，頭先講天主做咗動物同埋人啦。好啦，咁做咗動物同埋人，咁其實佢哋好相似嘅喎。天主做嗰陣時候，動物同埋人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嘅喎。人唔係特別另外一種嘢嚟嘅喎，人都係屬於動物嘅一種嚟嘅喎。好啦，有啲乜嘢相似咧？我想玩一個遊戲，你幫我睇一睇，究竟呢4種動物裏面有邊3種係有相似嘅地方？嗱，邊3種係好相似嘅？咩啊？眼耳口鼻，全4種都有啊？有邊3種你係揾到一個特點出嚟？佢哋係一樣嘅咩？雖然唔好意思，生命有4個都有㗎。好，咁咁倒轉嚟講啦，有邊一個唔同㗎？4種，係啊，經驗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嗰3種有啲咩相同啊？佢哋都係地上邊嘅生活啦，係咪？有啲動物係地上邊生活嘅喎。好啦，好，繼續啦。好，第2題啦，呢一條啦，有啲邊3種係好相似咧？邊3種好相似嘅？4種啦，有人啦、
袋鼠啦、鴕鳥啦，同埋樹熊。人、袋鼠、樹熊。邊個係唔相似啊？係。係啦，冇錯啊！另外嗰3個係哺乳類嘅，得唔得？係開生嘅，得唔得？鴕鳥係蛋生，即係話其實我哋人作為動物嘅一種，我哋同其他動物好相似嘅嚇，有好多行為啊，我哋嘅習性啊，我哋嘅生產嘅方式啊、繁殖嘅方式啊，好相似嘅。好，第3條啊，呢個難啲啊，邊3個係屬於同一個組別，另外嗰一個有唔同嘅特性咧？邊3個係相似啊？會唔會講？輕啲同係默信人、大象同埋熊貓係好相似嘅，跟住狼係唔一樣嘅，點解？係。我覺得係人、狼，跟住熊貓。人、狼同埋熊貓係三個係相似嘅，大象係唔一樣嘅，點解？因為咧？因為你無論係人、熊貓或者狼，都係可以食肉啊，或者食一啲食肉都得，食菜又得。係得嘅。跟住咧，大象就唔得啦。係。好，仲有冇其他答案啊？仲有冇其他答案啊？啊，留意下啲動物嘅數目，留意下啲動物嘅數目，有咩特別啊？熊貓係一個喎，其他嗰啲咧2個或者3個，咁真係啦，群居同埋唔係群居啊？你估唔到嘅，可能你俾動物園呃咗啦，你海洋公園熊貓唔係群居動物嚟㗎，熊貓係獨居動物嚟㗎。好啦，嗱呢3點其實係想俾你認識人同埋動物有好多相似嘅地方。天主做我哋出嚟嗰陣時候，佢哋嘅習性啊、食嘅嘢啊、居住嘅方式啊，甚至呢一啲嘅動物，頭先講嘅動物，佢哋嘅壽數，即係佢哋嘅壽命都係有限制㗎嘛，唔會無限㗎嘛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我哋同埋其他動物好相似嘅地方。但係啦，我哋同其他動物係咪完全一樣咧？係咪啊？有冇人覺得自己同動物係完全一樣啊？同其他動物有冇人覺得係完全一樣啊？唔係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啲乜嘢係唔完全一樣咧？講個少少啦，講少少個咧就得啦。智商呢樣嘢咧，就人係的確高少少嘅，但係呢個唔係最大嘅分別嚟嘅。好，仲有咧，有啲乜嘢咧？人識用工具。係，唔好意思。人識用工具，有動物都識用工具，猩猩都識用工具。好，人識得着衫。點解人識得着衫嘅？點解人要着衫嘅？當然其中一個原因係保護自己啦，另外一個原因咧，因為你會覺得唔着衫你覺得點啊？怕醜啊！怕醜，呢啲動物未必識怕醜，人識怕醜喎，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睇下究竟人同埋動物有啲咩相處啊，同埋有啲乜嘢唔似嘅地方，點解會咁樣㗎？好，嗱，人同埋其他動物都會受到物理嘅限制啦。頭先講所有動物，佢哋都會肚餓，係動物就會肚餓啦，都會貪婪喎，人都會貪婪喎，即係例如。阿 Sir 請你食糖，你梗係覺得食2粒開心過食1粒啦，係咪？動物都係咁嘅啫。好啦，跟住所有動物都會害怕，都會驚嘅，最嬲尾所有動物都會死亡啦。好，但係我哋唔係淨係得相似嘅。如果淨係得相似，咁我哋唔會管理到呢個地球啦。天主，總之我哋唔會管理到地球啦。我哋一定有啲同佢哋唔一樣啦，或者好過佢啦。但係我哋有不同嘅喎，
不同嘅地方，頭先有同學講咗少少嘅喎。好啦，我哋除咗有物理上面嘅啦，我哋仲有靈性上面嘅嘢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個你話俾我聽啦，有一個情景啦，係人嚟噶嘛。好啦，喺課室裏面有同學賴低咗部計算機，呢隻我嚟考試嘅380蚊，我前嗰排先幫我仔買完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其實咧我唔使買嘅，因為中六咧有同學話去考完 DSE 送俾我嘅，但係我仔就同我講啦，話阿爸唔好啊，你咁樣係貪污啊，你自己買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佢講得好啱，咁所以我就自己用380蚊買咗。買完之後，我發現原來喺深水埗度買係310蚊嘅嘢，我喺沙田度買380蚊。好啦，嗱咁四下無人啦，咁你部計算機啱啱壞咗，咁你會點做？嗱，假設唔會俾人捉到嘅，你會點做？你會點樣選擇？好啊，有冇同學可以話到俾我聽你會點做啊？陳海晴，你會點做啊？你會偷咗佢，跟住賣咗佢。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俾人大聲少少。有冇先？咁你變聲嗰個，等先。係咪啊？好，繼續。咁我就證據俾人知道我偷咗。你冇證據俾人知道偷咗係嘛？好，跟住其他同學咧，好卓明，你要點做啊？我會選擇向同學借一個便利貼，因為貼喺上邊寫上我個名。你會寫你個名，寫我名上去，跟住自己攞出嚟用。係好，跟住偉王咧，你會點做啊？點啊？定頭咧點啊？會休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唔會攞，係咪啊？好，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另外你會點做啊？你會唔會攞出嚟部計數機？我會用住先咯，跟住有用之後擺翻落喺教室上面，幫我再買部新嘅。你會攞住嚟用住先，好，咁有好多唔同嘅答案啦。好啦，但係咧，我信你見唔見到我後面擺咗部 iPad 啊？見到。你幾耐冇見到部 iPad 啊？1年。幾耐冇見過嗰部 iPad 出嚟啊？1年。差唔多有成半年時間啦。我將部 iPad 擺咗喺呢個碟櫃裏面半年。我琴日突然之間醒起要用 iPad 嚟錄影，跟住揾嚟揾去，我都揾唔到。跟住我翻嚟，我喺個碟櫃，即係喺班嗰度，喺碟櫃度揾得翻我部 iPad。我部 iPad 半年都冇人偷咗㗎嚇，所以你頭先話攞嗰啲咧，我呢個就並唔係太相信啊，因為我身為經理人，應該未必會做呢件事嘅。好啦，嗱繼續啦。咁頭先有人講會攞咗佢啦，用住先啦。有同學話就唔要啦。好啦，咁有好多唔同嘅理由嘅。有啲人就出於貪婪啦，你嘅軟弱啦，攞咗人哋嘢啦。咁有同學話唔要啦，可能個原因就係我點都唔會嘅嚇。我個原因可能係，就算四下無人，我都唔會做唔道德嘅嘢。係咪？好似之前我哋講嗰個搭車嗰個例子嘅。我哋點都唔會做啲唔道德嘅嘢。好啦，第二個例子喎，呢個咧方浩南呢個例子，唔知佢今日冇翻。我好想小息嗰陣時候用手機上網，但跟住我咧就唔小心睇到老師開夾萬，知道密碼係咩？我小息嗰陣時候會唔會去攞手機啊？好啦，問子晴先啦，子晴，你會唔會小息嗰陣時候開夾萬或者攞手機？如果你知道密碼？我知你知啊，但係你會唔會啊？你唔會啊？點解唔會啊？因為會俾人捉到咯。因
因為會俾人哋捉到，都係一個答案嚟嘅。好，上談，你會唔會走去攞翻你部手機啊？唔會啊，唔會啊。唔會，點解唔會啊？有當好多。唔好意思，咁你大聲啲。冇交我，唔交手機啊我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因為我有良心，唔玩手機我負責。你有良心，你唔玩手機，你學習。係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答案非常之好。好，另外你會唔會進？我當你都應該知道點開嘅啦，其實你班長。好啦，當你知道啦，你會唔會去攞翻你部手機啊？點解唔會啊？因為覺得手機唔好玩，iPad 好玩啲啊嘛。咁下次 iPad 都收埋嚟啦。好啦，有啲人會開夾埋攞手機咧，所以之前我哋係咪有一日要攞走晒啲手機啊？記唔記得？記得。好啦，咁有啲人就會係請老師轉密碼啦，係咪？每一個人有唔同嘅選擇嘅喎。好啦，講多一個情形先。呢個啦。外公呢個我一陣間會講下點解會有呢個情景。外公唔小心跌倒，而且跌甩咗兩隻木牙。食嘢嗰陣時候咧，好唔方便。媽媽説希望你利用利是補貼外公種牙嘅費用，因為種一隻牙嘅時間，知唔知幾多錢啊？喺香港就唔使討論啦。我當翻深圳種牙幾錢隻啊？大約7000左右啦，5000至7000啦。好，咁所以阿媽咧就要你補貼少少啦嚇。但係你好想用你嘅利是錢買一對新嘅波鞋，你會點樣做咧？卓明你想講咩點做？優先放棄嗰個波鞋。優先放棄咗波鞋，跟住咧俾錢。係俾錢給外公。俾錢外公種牙，點解你會咁做咧？因為你個係咩？唔好意思因為你嗰個波鞋啊嘛，佢遲早會爛，但係你個外公佢剩下嘅時間就剩嗰一啲啲啊，你點解唔俾佢喺剩下嘅時間過得好一啲咧？無論係喺道德，還係喺嗰個良心嚟講，我都肯定會俾外公。嗱，你個答案係非常之好嘅，但係咧啲字咧就可以修飾啲嘅，即係例如外公唔係剩翻啲時間，就係我同阿媽講。話咩啊？外公咁樣少少時間啊，我哋咧要俾錢佢整翻隻牙，唔好講呢啲啊嚇。好，另一咧，你會揀咩嘢？都係俾錢外公好啊？點解嘅？食唔到嘢肚餓好慘啊！嗱，其實啲老人家咧點解會老得唔快咧？好大程度上因為啲牙唔得，如果你食好多啲嘢咧，就冇咁容易老嘅。何朗興咧，你會點解？俾佢種牙咯。俾佢種牙點解咧？因為錢可以儲過。錢可以儲過，但係外公就需要優質啲嘅生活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講咗3個唔同嘅例子，每人會有唔同嘅做法。但係如果你係做法咧，你會唔會做呢啲咁樣嘅選擇？我咪識唔識做呢啲選擇啊？識嘅，佢一定係為咗自己嘅着想去做嘅啫，佢唔會諗其他嘅，係咪？呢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。好啦，你諗下喎，人咧其實同動物都會受動物嘅限制啦，會軟弱，會肚餓，會貪婪。會害怕，但係人性同埋獸性係有唔同嘅地方嘅。人性同時亦都有光輝嘅地方，唔係淨係得獸性或者淨係得軟弱嘅人可以好靚嘅。頭先講點解會有呢個情景咧？呢個情景咧，其實喺我屋企嗰度發生嘅。呢件事咧，就係我細佬細嗰陣時候發生嘅。咁我阿爺
就住喺我屋企嘅。咁咧後尾阿爺年紀好大啦，去到90幾歲啦。咁差唔多身體退化得好犀利。咁大家就討論好唔好送阿爺去老人院。跟住咧，我細佬講一句：梗係送佢去老人院啦。萬一阿爺喺我哋間屋企度過咗身嘅話，咁就變咗做空宅咯。我哋間屋就唔值錢咯。咁呢件事咧，令到我心裏邊咧係都埋藏咗喺我心裏邊咧，都好多年啦。呢件事差唔多成20幾年前嘅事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個細佬咧到而家即係有自己嘅小朋友啦。跟住我又同翻佢嘅仔講翻呢單説話。你阿爸以前咧，佢阿爺咧老咗陣時候啊，話要送去老人院啊。跟住我同佢嘅仔講：咁你阿爸老咗之後，你會唔會送去老人院啊？咁樣問翻佢嘅仔啦。跟住我細佬就即刻拍我，唔想講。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會做唔同嘅選擇，我哋亦都知道嗰啲選擇係啱唔啱嘅，得唔得？呢個係人最特別嘅地方。我哋會揀，我哋嘅就會後悔，得唔得？我哋會想做得更加好，呢個就係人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我諗下呢個問題啊，點解有啲人喺同一個處境之下會有唔同嘅選擇嘅？點解有啲人會揀開夾埋，有啲人揀唔開嘅？點解？點解嘅？新希，點解會有唔同嘅選擇嘅？有啲人接受嘅教育都唔同，每個人接受嘅教育都唔同。有啲人選擇有好嘅教育俾佢咧，佢就選擇開。咁呢個係我哋上次上倫理堂咧就講啦。咁唔同嘅倫理選擇，因為你有唔同嘅背景啦，係咪？咁新希都記得非常之好啊。好，仲有啲咩原因咧？點解你哋會作出唔同嘅倫理選擇咧？例如頭先種牙好一致嘅，大家都全部話要俾阿公去種牙嘅，係嘛？好，卓榮。因為每個人佢個道德、人性、品格都係唔一樣。因為品格、人性同埋佢嘅道德價判斷係唔一樣嘅。聽唔到啊？你記得之前上倫理堂咧就講過嘅嘢啊。好。仲有冇其他原因啊？點解每一個人做抉擇嗰陣時候會唔一樣啊？除咗呢個原因個，記唔記得咩原因啊？你講一講。sorry 啊，好，仲有咩原因啊？從頭先個故事今日我哋就睇下，除咗喺倫理上面嘅原因之外，仲有啲咩原因導致我哋會做唔同嘅選擇，同動物佢係有分別。好，點解有陣時候人會活得好似動物咁樣？點解有陣時候人會活出人性嘅光輝咧？咁我哋就會睇下咯，探究下咯，點解會咁咯？好啦，呢度有一個聖經故事啦。好，我想請你用30秒嘅時間同我記一記。我哋首先記咗第一個先，我哋記咗第一個先，30秒時間。跟住一陣間咧，我哋會玩一個小遊戲嘅，記唔記到？淨係記住第一個先，30秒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，我哋一齊同一試試下，為咗方便大家記得。如果你記唔到嘅，一陣間玩個遊戲啦。好，開始啦，1、2、3。上主天主用地上的灰土形成了人，在他鼻孔內吹掉一口生氣，人就成了一個有靈的生物。好，嚟啊！我哋開始玩個遊戲啦。嗱，咁你自己幻想個情景係點樣喎？等你自己幻想個情景啦嚇。好，跟住嚟啦，我哋玩一個配對嘅遊戲。
記唔記得頭先有冇仔啊？天主用某樣嘢，我唔會再提嘅。天主用某樣嘢做咗人之後，跟住對人做咗一個動作，跟住人就變咗另外一樣嘢啦。得啦，好人嚟啦。好呢一個上出嚟撳掣啦，落進啦，出嚟。呢個好耐冇玩過嘅，啲小朋友都有玩過。嚟啊！嗱，一陣間我哋會做配對，有邊一樣嘢同頭先個古仔天主有關嘅，你就揀翻；邊樣嘢同人有關嘅，你揀翻；邊樣嘢完全冇關冇提過嘅，你就都幫佢做個配對啦。好啊，嚟啊！撳一個先啊！好，吹氣係邊一個有關嘅？天主啦，係啊，天主用人吹氣啦。好，坐翻低。何永欣，你嚟揀一個。鮮花，勁喎，冇提過鮮花喎。好，跟住嘉文，你試下啦。灰土，邊個？邊個用灰土啊？好啦，係啊，天主用灰土嘅。好，下一個，何成軒。第五個，好孩子唔相關。好啊，繼續。好，阿明慧，係邊個啊？風扇有冇關係啊？風扇係啊，一夠鐘啦。冇關係啊。好，大家唔係咁熟喎。好啦，我做一次俾你睇啦。好啦，其實咧成個古仔，我哋頭先講過㗎嘛。好啦，天主咧就用灰土創造咗人，跟住向人做咩啊？吹一口氣，跟住人變咗做有靈生物。好，咁乜叫有靈生物咧？咩叫有靈生物？好孩子咯，係啊，叻仔啊嚇！好，嚟啊，睇個天主用乜嘢向人吹氣啊？係咪用風扇啊？唔係啊，天主自己向佢吹氣嘛。好，跟住第二個啦，好孩子，邊一個係好孩子啊？人。好，跟住係啦，我哋有天主肖像啦，接受到天主吹氣。好，第三個鮮花。相關啦，天主唔係用鮮花做人嘅。好啦，跟住下一個灰土，係啦，天主用咩做人啊？用灰土，係啦。好，下一個第五個，壞孩子，有冇壞孩子啊？天主創造世界嗰陣時候冇壞孩子啊？冇㗎嘛。好，不相關。好，繼續。第六個吹氣係邊個吹氣啊？天主吹住一口新氣。好啦，最後第七個，我所講天主用乜嘢做人㗎？係咪用不相關啊？係啊，不相關啦，係咪？好，即係你記得第一個故仔啦。好，咁我哋做完呢個啦。慢慢有呢啲啊，大家都記得㗎。我頭先我問咗啦。天主用灰土嚟做咩話？做人咯。好，咁跟住啦，第二個問題啦。你睇翻頭先咁多 PowerPoint 有提過嘅，天主咧用灰土做咗人之後咧，但係人係點樣啊？最後尾會點啊？有生命，跟住最後尾會點啊？你係有生命，但係你嘅生命係有靈性嘅，係啦，你嘅生命有靈性嘅，好，同埋你嘅生命係咪無限㗎？唔係，最尾嘅生命會死嘅，同其他動物都係一樣啦。用灰土做嘅，最尾你會變翻做嘅。灰土。係啦，你用灰土做，所以你最尾都係變翻做灰土嘅啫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最尾啦，天主向人吹咗一口氣，令到人同埋其他動物有咩唔同嘅地方？天主向人吹咗一口氣之後，咁令到人同其他動物有咩唔同嘅地方？
變做咗，係大聲啲。變成有靈嘅生物，係啦，非常之好。好，變做咗有靈嘅生物喎。你真係啱我答我哋一樣喎。好啦，咩叫做有靈嘅生物？係廁所。咩叫有靈嘅生物啊？咩叫有靈嘅生物啊？頭先係有生命嘅，好，除咗有生命之後咧，咩叫做有靈嘅生物啊？好孩子係嘛？即係你有天主嘅肖像，所以一定係好孩子啦。個天主喜歡嘅生活，好孩子啦。好，繼續第二段。我又俾你係啦，要求咁多下先得呢個。好，同我望一望第二段故仔，30秒。30秒，第二段嘅故仔。好，第二段嘅故仔搞掂未？好啦，我哋一齊開始啦。好啦，準備啊！1、2、3，上主天主用塵土做了各種野獸和天空中的各種飛鳥，都引到人面前，看他怎樣起名，凡人給生物起的名字，就成了那生物的名字。好，記唔記得？記唔記得？記得啦嘛，好，舉望都唔妙。係一陣個配對又有關係㗎。好，咁嚟啦。嗱，咁記住我哋今日讀嘅聖經喺創世紀第2章第7節同埋第19節。好。好，嚟啦！我哋玩下遊嚟啦。今次快手啲啊！我揾2個人一次過出嚟啦。麥張同埋我想嚟啊！麥張出嚟。好，2個上，快啲合作啊！好，我哋都係玩開箱啦。嗱，關於頭先嘅故仔嘅，好，管理世界，邊個管理世界啊？頭先嘅故仔裏面邊個管理世界？係啦，天主叫人管理世界，繼續，好，快啲，好，給爸爸起名，人啊係啦，人給爸爸起名喎，好，繼續快啲放，你啲唔夠時間。好，第8個，虐待動物，天主有冇叫我哋虐待動物啊？係啊，不相關，好，繼續。好，第3個槍械，天主有冇做到槍械啊？冇啊，不相關㗎。好，繼續。天空嘅飛鳥，係啦，天主創造嘅。繼續。陸地上面嘅動物，天主創造嘅。好，繼續。跟住意大利號，邊個做㗎？有冇講意大利號啊？係啦，又不相關嘅呢個。好，繼續。第1個海洋中嘅動物，天主做嘅，好，非常之好。好，唔該曬各位同學。咁即係你哋都好熟個故仔啦。咁天主創造晒所有動物之後，叫咗邊一個過嚟啊？望一望我先。天主創造晒所有動物之後，用灰土同人一樣啦，用灰土啦。好啦，創造晒所有動物之後，叫咗邊個過嚟啊？叫咗人過嚟，跟住叫人做乜嘢？起名啦。好，我哋翻去做翻個事。可能就係呢啲問題啦。天主邀請人為其他動物做乜嘢？係啦，講名啦。跟住人憑乜嘢可以管理大地？喺個古仔裏邊，人憑乜嘢可以管理大地？有靈性啊，係叻仔。好，仲有咧？係咪有靈性就可以管理大地咧？仲有一樣嘢喎。
係啦，天主做咩啊？天主創造咗人，跟住俾佢哋靈性。係啊，俾佢靈性，所以其實係邊一個叫你管理大你家係天主天主吩咐我哋去做嘅。好啦，跟住除咗起名之外，天主仲要求人做啲乜嘢？子情。除咗起名之外，仲要求人做啲乜嘢？大聲啲，大聲啲。係啦，仲要求我哋去管理埋佢嘅。好啦，跟住睇睇先，記唔記得講過㗎嘛？中一嗰陣時候，除咗起名之外，我哋仲要管理㗎，唔係淨係起名咁簡單㗎。好，繼續。嗱，海羅馬其實講咗咁耐啦，我哋經常出現灰土呢兩個字，同埋吹氣呢兩個字。其實呢兩個咧都係一啲象徵嚟嘅啫。灰土咧其實佢象徵人性嘅軟弱，係咪？即係動物，每一種動物包括人都有軟弱嘅部分嘅，係咪？好啦。咁吹氣係乜嘢啊？吹氣就係天主特登俾我哋嘅，令到我哋有人性嘅光輝，我哋可以發揮人性嘅光輝。呢樣就同動物一樣啦。好，咁咩叫有靈啊？有靈就係天主嘅肖像，跟住天主喜歡我哋嘅生活嘅方式，呢個就係有靈啦，得唔得？好，繼續。sorry 啊。起名就叫我哋管理啦。好啦，天主用灰土做咗人同埋其他動物。人雖然同其他動物一樣有限制啦，最後都會歸於塵土。但係人接受咗天主嘅吹氣，使人比其他動物多咗一個面向嘅。除咗動物性之外，我哋仲係天主嘅肖像。好啦，人既係軟弱嘅，亦都能夠成為光輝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跟住啦，下一部分啦。咁你學咗人能夠成為光輝嘅咯喎，咁而家人能夠成為天主嘅肖像咯喎，咁而家我哋又有一啲情景啦，你話俾我聽，你會點做？你諗下，天主喜歡我哋點做？好，第一個情景，記唔記得呢個情景啊？記唔記得呢個情景啊？我之前做過嘅，係啦，小巴，但係條隊好長，你有機會上唔到車，上唔到車就會遲到。好啦，前面有你嘅同學，你會點做咧？好啦，邊個想答呢個？黃秋林，你今日冇出過聲，小巴你會點做？唔好意思啊，大聲少少。唔係啊，今日你係嗰個人啊。我仲會同佢打個招呼嘅，就佢拉佢過嚟。即係你會同佢打招呼，但係唔會走去打尖嘅，係咪？係非常之好。好啦，跟住有冇其他選擇？有冇人會走去打尖嘅？拉住自己嘅朋友走去打尖？有冇人咁做？有冇人咁做？真係冇啊！咁善良，真係冇。係嘅。有冇？係啦，之前咧有人嘅答案咧就係話我會搭的士，但係咧係冇人講會打尖嘅，我記得。所以其實都非常之好啦。咁你話俾我聽啦，如果你選擇唔打尖，你係選擇緊你人性嘅軟弱啦，淨係選擇你人性嘅光輝啊，淨係你表現出嚟人性嘅光輝啊。劉俊，人性嘅光輝。好啦，跟住再問多個問題啦。咁你估天主想唔想你打尖咧？
上嘅，喂大聲啲一齊答我上嘅。唔想啦，冇可能啦，係咪？你天主嘅肖像點去打尖嘛？天主打尖咩？你印住天主嘅樣走去打尖，唔係咁好啊嘛？你着住件校服，我都唔想你走去打尖啦，唔好講天主啦。好，繼續。第二個啦，呢一個最好嘅朋友仔，邀請你幫佢考試作弊。如果拒絕咗咧，佢就威脅你，同你絕交，你會點做？我俾5秒鐘，你諗一諗。呢個要諗啦，呢個係新嘅情景，係。好，5秒鐘，何朗希啊！如果鄧子俊叫你幫佢作弊，你會點做？好，你講。得啦，諗諗。鄧子俊叫你幫佢作弊，你會點做？大聲啲啊！有一考緊世界歷史啊 ，Miss 咧就坐低喺張台度，就改緊簿，跟住咧鄧子俊就要你同佢一齊作弊幫佢，咁你會點做啊？理佢咯，好大聲啲！唔理佢咯，唔理佢，非常之好啊！好，點解你會揀唔理佢嘅？因為俾人周到咪俾人捉到會有後果。有後果咁啦，呢個我哋都有教過後果啦，記唔記得？啊，卓明咧，我選擇唔幫，你會選擇唔幫點解？因為我要考慮我自身嘅利益。如果我幫佢作弊，我俾捉咗㗎，我就離婚，佢都係離婚，我哋兩個人可能要面臨校方嘅檢討啊，或者賞罰啊咩嘢，我要顧慮我自身嘅利益。我講呢個係咩主義啊？個人主義。唔係個人主義啊，上次係功利主義啊，你計後果啊，得嘛？好，但係呢個題外話啦嚇。好，咁你都唔會啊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有冇人有其他答案啊？有冇人會告發佢啊？有冇人會告發佢啊？你最好嘅朋友喎，點解你唔幫佢啊？嚇？有冇人會選擇告發佢嘅？冇啊。冇啊。好。嗱。咁你話俾我聽啦，如果你選擇同我一齊出貓，你好似保護咗你同埋佢嘅友情，但係呢件事本身係啱定唔啱啊？唔啱嘅，所以係人性嘅軟弱，定係人性嘅光輝啊？人性嘅軟弱嚟嘅，人性嘅軟弱有陣時候係包括埋你唔夠膽講出真相，呢個係人性嘅軟弱嚟嘅。得唔得？咩係人性嘅軟弱啊？就係朝頭早明明好大聲咁話，我要讀書，我要你哋全部都渣過我。咩係跟住咧，去到過咗一堂咧就放棄咗啦。咩係人性嘅光輝啊？真係攞本書出嚟讀，真係考好佢。今次考試考到第6，唔好再同人講我以前考第10。因為你要同人講，我今次考試考第6，呢個就係人性嘅光輝，有分別㗎。第5啦，得唔得？1至4冇可能，1至4嗰4個太勁啦。好啦，繼續。咁你認為天主想你點啊？天主想你幫唔幫佢出貓啊？梗係唔幫啦，冇可能啦。好，繼續。嗱，跟住我想講一個故仔啊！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翻學咧就我間學校地下有個聖堂嘅，咁跟住咧每次會經過個聖嘅身上，咁每一次咧我哋咧臨翻學之前咧就會喺度排晒隊，跟住喺度玩啊成啦。好啦，有一次咧。到我放學嗰陣時候咧，我就見到有班衰仔咧就欺負個低年班嘅學生，我唔記得咗係搶佢貓提子乾淨係點樣啊？跟住嗰陣時候放學喎，第一時間你諗住做咩？梗係放學翻屋企啦。咁但係我都諗住唔理嘅，因為諗住走咗去啦，好煩噶嘛。咁啊，就算你話咗俾老師知，或者你走去教嗰個小朋友。但係你自己就可能遲咗翻屋企喎，
跟住我諗住我睇唔到嘅就睇唔到，你蝦就蝦啦，唔關我事。但係當我行過呢一個聖約瑟像位嘅時候咧，知唔知聖約瑟係邊個啊？聖約瑟係邊個記唔記得？邊個爸爸？耶穌嘅爸爸。好啦，跟住咧，當我行過聖約瑟像嗰陣時候，我望一望，聖約瑟像不嬲都係咁樣低頭望住人嘅。咁嗰陣時候我唔係太高嘅啫，嗰陣時候我5、6年班，跟住我望住佢又好似望住我，跟住我突然之間覺得聖約瑟好似叫我去幫嗰個小朋友，跟住我就唔忍心，調翻轉頭就鬧佢啦。你呢個5年班小肥仔喺度做乜嘢啊？好啦，因為嗰時候我唔記得咗5、6年班嘅，好啦，咁跟住嗰幾個小朋友咧，即係蝦咗幾個，我哋同佢玩啫嘛。跟住我話：你同佢玩啦，你同佢玩一齊上揾老師啦。好，咁跟住老師好好玩㗎。咁跟住咧，嗰幾個肥仔咧就即刻走咗。跟住嗰個小朋友咧就好開心咁樣話：哥哥，唔該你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嗰個小朋友一齊翻屋企啦。第2日嗰陣時候，我冇去同老師報告呢一件事。點解冇去到報告呢一件事咧？因為第2日嗰陣時候咧，我見到嗰幾個5年班嘅肥仔咧，佢已經主動地同嗰個小朋友道歉啦。可能嗰幾個肥仔驚我會同老師講，所以主動同嗰個小朋友道歉。呢件事我有人性軟弱嘅地方啦，我好想快啲翻屋企啦。但係有陣時候，我哋都要醒起自己係天主嘅肖像嚟，係唔可以太軟弱。見到人哋有需要嗰陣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出聲，得唔得？明白？好啦，跟住結論啦。好，嗱，問多幾次啊？天主用乜嘢做咗人同埋動物？喂，大聲啲！天主用乜嘢做咗人同埋動物？灰土係啦。好，用灰土做嘅人同埋動物咧，最嬲尾都會點㗎？係啊，死亡會歸於灰土嘅。好，用灰土做嘅人有軟弱嘅一面，有動物嘅一面，但係我哋有邊一個嘅吹氣啊？天主係啦，我哋有天主吹氣，唔係耶穌啦，就耶穌去出世。好，我哋有天主嘅吹氣。好，所以我哋成為咗天主嘅肖像。係，大聲啲，肖像。好啦，乜叫成為咗天主嘅肖像啦？就係我哋都能夠用天主喜歡嘅方式去管理呢一個世界，得唔得？好，人嘅行為好同埋壞，點解有陣時候我哋頭先問題嘅？點解有啲人可以揀好，有啲人會揀壞啊嘛？好，人嘅行為好同埋壞，就係佢自己又冇戰勝自己嘅軟弱，又冇戰勝自己嘅灰土，跟住發揮出人性嘅光輝，成為天主嘅肖像。好，咁我希望你哋軟弱啦，淨係發揮你哋人性嘅光輝啊！你估下，我想你哋繼續做一個軟弱嘅人啦，即係發揮人性嘅光輝啊！發揮人性嘅光輝啦，好簡單嘅嘢，得唔得？咩叫發揮人性嘅光輝啊？就係人哋睇見你嗰陣時候，你係好正面嘅，願意幫人嘅，好熱愛自己嘅生命，好熱愛學習嘅。就算學習嘅結果未必係好，但係你會去學嘅，係嘛？如果何朗希最後尾考唔到第5，考到20，我開唔開心咧？開心，都勁開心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最後每人有一張假期禮物。嗱，呢張唔該，假期之後交翻俾我。你而家請你寫低隻名先啦，快啲翻。喂，寫咩？唔該。
後寫名，寫名，好啦，寫名。嚟啦，好啦，呢個例子咧就係取自你嗰個我要做老闆嗰個例子。好啦，嗱咁我話説啦，咁你係轉緊開鋪頭啦，但係今次咧你就唔係開鋪頭去賣嘢咁簡單啦。今次咧你係參加咗學校嘅愛心義賣活動，為4場期運動籌款。咁我哋班咧就準備咗啲好精美嘅手工藝品參與義賣。好啦，咁呢我哋義賣嗰日咧，其他同學咧就好中意我哋啲手工藝品喎。咁其中有一個同學仔啦，佢咧就望住我哋啲手工藝品，跟住咧有好多人有出錢啦。其中咧4A班有一個同學仔就靜雞雞走埋去同你講：應承啊！咁咧，我用3倍嘅錢，私底下同你成交咗你嗰件藝術品，成交咗你嗰件手工藝品。啲錢咧使拎翻出嚟做善事㗎，嗰啲錢你自己袋住得㗎啦。好中意嗰件藝術品啊！咁希晴，我都保證我唔會話俾其他人知嘅，老師唔知，你唔會俾人罰嘅。好啦，咁你話俾我。咁呢筆錢咧，對你嚟講好有劃嘅喎，可以用嚟買你心儀咗好耐嘅手機配件。好啦，面對呢啲突如其來嘅商機，會點樣選擇咧？請你根據翻今日所學，首先你諗下啦，你認為天主會唔會想你咁樣做咧？跟住第2條啦，施就人性嘅軟弱、自私同埋貪婪，同埋發揮人性嘅光輝嘅相關內容。解釋下，唔係人之初啊，一個都人之初好耐啊。聖本學。好啦，跟住一陣間先講你嗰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闡釋下你嘅思考同埋行動。你點解會拒絕，或者點解你會肯同佢做呢一個交易？咁同人性嘅軟弱啦、人性嘅光輝啦，又冇關係嘅。好啦，而家仲有啲時間，我俾大約5分鐘，5分鐘你做咗呢一版事。係做咩？好凍啊！喂，寫名先啊，跟住開始做啦，5分鐘時間。好啊。就爆。知道。收到你嘅。5分鐘時間，我呢度嘅窿究竟要點做啊？答多條簡單啲嘅啦。好，你根據今天所學，你認為天主希望你做點樣嘅選擇咧？人之初性本惡，一所學。頭先咪講到咯，冇人之初性本善同埋性本惡噶嘛。你嘅行為好同壞就係睇下你有冇戰勝你自己人性嘅軟弱嘅啫嘛，冇性本善同性本惡㗎。一定識第一條啦。第一道嚟㗎。
我決定大家都數嘅一條啦。好啦，有冇人呢個動物啊？好，邊個選擇拒絕嗰一位同學？即係你認為天主想你應承淨係拒絕嗰個同學啊？係一齊答一齊答。拒絕啦，係咪啊？冇理由應承啦，天主唔會做呢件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咁你咧，第二條咯，你自己咧，有冇人選擇會私底下賣嗰件貨品俾A班嗰個同學啊？有冇人會咁做？有冇？冇噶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我想請你咧呢度翻屋企，你先至同我完成佢。你同我寫清楚究竟點，因為而家太少時間咧，你好難寫得好嘅。你翻屋企同我完成埋佢，究竟個原因係點解你會拒絕咗佢，係嘛？好，因為我仲有少少嘢想請你做嘅。我請你收埋個字先啊嚇，唔該，我哋仲有啲功課要講一講。好啊。嗱，望一望啊，好簡單嘅啫。好。我呢份黃色個本功課，好嗱，基本上嘅你睇過咧，我哋有唔同嘅原因，或者我哋有唔同嘅背景，會影響大家做嘅道德選擇，記唔記得？我哋睇咗一段咧，學校、朋輩、家庭點樣影響你嗰個道德選擇，點樣培養成噶嘛？記唔記得啊？好啦，跟住我想請你嘅咧。就係請你翻屋企幫我完成黃色呢一本嘅第4頁，得嗎？淨係做100嘅，好啦，好啦，請你執好晒啲嘢啦，我哋準備派手機同埋開飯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啦，嚟啦。食飯之前，我哋都祈禱個禱啦。好啦，我哋一樣啦，收斂心神先啦，靜5秒啦。我哋都為今日嘅課堂啦，咁我哋認識到我哋係天主嘅小上啦，咁呢樣嘢好重要嘅。啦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人子嘅天父，我哋每個人都係你嘅獨特嘅創造，但係喺成長裏邊，我哋好容易會感到迷失同埋害怕。求你派天地聖神嚟到我哋心中，讓我哋能夠全心全意信靠你。求你賜俾我哋堅定嘅意志同埋決心，尋找你為我哋準備嘅道路，成為你嘅好兒女，分享你嘅大愛，好好地管理呢一個世界。阿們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我哋送走咗老師先，一路你先拍手機。昌榮，麻煩你帶老師去一去讀書。好。我哋打招呼啦。好，各位同學再見。各位同學再見。各位老師再見。各位老師再見。好。